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anda Go Channel。陳生同陳太，我每日都喺日本努力工作，放假嘅時候咧都會周圍去行下。今次我哋去咗茨城縣嘅白名山筑波山啊，由東京出發個零鐘就可以到噶啦，係一個可以即日來回又好好玩嘅白名山。跟我哋一齊去筑波山睇下啦 ，Let's go！早晨，早晨，我係陳生，我係陳太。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，陳生？筑波山啊！我哋今日嚟咗茨城茨城縣嘅筑波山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行呢一個御杏園 course 上去男體山，跟住就會喺山頂打橫行去女體山啦。之後就會行翻白雲橋 course 落翻山嘅。咁今日係 Golden Week 嘅第3日啦，好多人喺呢度不停咁有登山客開始行啦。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以下係前往筑波山嘅交通方法。我哋一早就由屋企出發，坐車去到秋葉原，再坐 Tsukuba Express 去到筑波站。出咗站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坐巴士去轉去筑波山神社。由屋企出發，全程用咗超過2個幾鐘啊！啱啱呢就喺筑波山個巴士站，筑波山神社巴士站呢就落咗車，呢有個好靚嘅觀光 centre， 咁呢就有個大鳥居啊，繼續喺呢邊行。過咗鳥居之後，繼續一路沿住呢條路。繼續行。筑波山神社已經有成3000年歷史㗎，每年都會吸引大批信眾前嚟參拜。參觀完神社，我哋就向神社左邊行。呢條路係前往纜車站或者登山口嘅。嚟到呢度呢，就會有個分岔路，左邊坐纜車，登山呢就行右邊。登山嘅入口呢度呢，都會有個地圖。我哋正式出發啦！哇！一開始就係啲天然嘅山景啊，好開心啊！行到好耐冇行過山啦！由呢度出發去到山頂呢，大約需時係90分鐘。第2條標識處啦，沿路都係呢啲路啊。咁側邊呢，係一條纜車嘅路徑嚟㗎。我陣間頭先都見到架纜車啊，陣間好似就會再近佢哋見到。呢條樹根路呢，變成呢啲大石路，咁有排上嘅。到 A3， 仲有呢度有個俾人小休嘅地方。係啊，呢邊咧，喺度望到纜車嘅。第4支柱啦，咁我哋仲有1 K 就可以去到御杏園，接近山頂嘅位置。一路都係呢啲沿途嘅天然嘅山徑啊，非常之有行山感。終於有少少平坦嘅路啦，啱啱過咗嗰段應該暫時最難最斜啊！嗬，好多好跣嘅石啊、樹根啊咁，跟住係應該琴日落完雨嚟啊，條路咧今日好泥濘啊，令我諗翻起咧台灣行山嘅日子啊，啲泥嘅路。層山後邊呢棵樹幾高幾大？前面啊，呢度仲有一棵夫妻杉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攰唔攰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你有御杏園 course 住嗰段樓梯路，跟住就到山頂啦。跟住打大佬啊！
去過未？會啦，到啦，もうすぐ見到啦，耶！咁咧去男體山頂就300米，呢度咧有個 bike 車啊，咁我哋咧去男體山山頂先。到咗御杏園 Cross 嘅頂，咁我哋而家咧行多300米就去男體山山頂啦。沿途呢度都好多賣店，山頂亦都非常之多人。咁我哋陣間會喺呢個山頂咧行去女體山嘅。我哋而家先向咗男體山先。OK， 男體山山頂。撞到一架。呢個山頂咧，展望啊！都有個好靚好新嘅廁所。我哋啱啱咧上面個男體山落返嚟，呢度咧有個好大嘅展望平原啦。呢度係長長嘅排落山嘅路啊！啲人龍啊，好正咁喎，有 Ice Coffee 啦，又有 T-shirt 啦，好多人喺山頂，入去睇下先。なんだろう。何でしたか？おー、カエル。青蛙一隻。飲飽食醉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呢準備行去女體山山頂。咁講補充翻先，筑波山呢係8名山嚟㗎，日本嘅，亦都係我哋第3個日本8名山啊。口に入れたらあったりっていう感じ。お、できた。甘いし。睇嚟嗰邊就係女體山山頂啦，超多人啊！唔好睇少高登域嘅人潮，呢度係排隊上山頂嘅長長嘅隊，差唔多排咗半個鐘頭啦。條隊咧唔係好喐咁啊，一路塞緊上去山頂啊！但係咁遠水路嚟到，冇理由唔去㗎，點都上得上去，俾大家睇。Power Spot 嘅天后橋啊，呢條就係。
排咗成個幾鐘頭啊，時間大失預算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盡快落山啦。不過落山都係勁多人啊，唯有乖乖排隊啦。落山呢一條路呢，會經過好多唔同嘅奇岩怪石嘅，帶大家去睇下啦。有邊山窿喺呢度，落咗段好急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緩緩咁落緊山啦。邊山窿，ここはリメン大國パワースポットだよ。出船入船，個石天窗。哇！我諗起嘉里山啊！係一堆泥路之後，而家嚟到呢個中間點，落咗800米。呢條路好似係2.7K 嘅。哦，呢個係分岔路嚟㗎。呢一邊係白雲橋 cross 去竹波山神社，但係就長啲嘅。呢一邊咧就係去紫珠珠加奧卡嗰邊，就短啲嘅。但係落山嘅時間咧都唔係爭好遠。咁但係我哋今日決定都係行呢一邊落山啦。哇！柳暗花明又一村啊！邊個落完一輪之後咧，呢度咧有啲紫珠珠，有個平原嘅位置。哇！呢度嘅紫珠珠同上次我哋喺大和角城山睇個量都有一定嘅差距嘅，同樣嘅季節啊。慢慢咁落山啊！我哋揀咗個容易啲嘅 course 落山，嗰邊已經係嗰個纜車站啦，應該。咁我哋就去嗰度搭翻巴士落翻去 Tsukuba Eki 嘅。見到個鳥居啦，呢度一個展望嘅平台。行完啦，陳生。行完啦。終於行完啦！我哋今次我哋上去用咗行咗呢個御行園嘅 course。落山呢，我哋最初揀咗白雲橋嘅，咁啊行到一半呢，因為都覺得都有啲長，同埋時間都有啲晏啦。因為我哋頭先喺女體山排隊呢，足排咗1個鐘頭啊！咁咧我哋就爭取時間啦，見到太陽都開始落山啦。咁因為今日係Golden Week嘅第3日啦，落山都會好多人㗎，應該係要排隊等巴士嘅。咁我哋都盡快落山，咁所以就揀咗個短啲嘅、容易啲嘅 course 嚟落啦。咁都唔係好容易，但係相對地樓梯會比較多啲，係啦。technical 嘅地方會少啲。咁陳生覺得呢個竹波山點樣啊？難唔難啊？但係亦都唔係容易哦，亦都唔係容易，我覺得。你行山嘅時候記得着翻對行山鞋，因為好多泥。係啦，好跣啊！今日可能琴日落過雨嚟啦，個地好跣嘅，咁所以建議大家都着翻對防滑嘅行山鞋啦。咁上到去呢，都幾多餐廳啊、賣店啊咁樣嘅。如果覺得腳力唔好嘅，可以考慮坐翻纜車或者吊車落翻山，咁就唔使係啦，咁就唔使行得咁辛苦啦。不過我哋頭先因為落山呢，想影嗰啲大石啊，好特別嘅大石，咁所以都特登行咗嗰個 course 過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搭車啦。咁呢，今次呢係我哋第3個嘅白名山啊，亦都係白名山入邊咧最矮嘅一座山嚟嘅竹波山。咁我哋今次就揀咗呢個可以即日來回折返嘅一個白名山嚟行啦。後邊有纜車啊，終於見到係啦。咁唔想行嘅朋友咧係可以坐纜車嘅。咁我哋今次嘅介紹咧就暫時告一段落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竹波山嘅影片介紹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啦。好，下條影片見，拜拜。拜拜。